如果去到烏茲別克嘅布哈拉有多餘時間，又想行下商場呢，可以考慮嚟呢度。商場唔大，雖然店鋪都唔多，但係內裏嘅設計呢就甚具當地嘅特色。呢度呢仲有香水店，但係大部分嘅商鋪呢都係為孩童而設嘅。頂層呢仲有兒童天地，仲有電影院，仲有響布哈拉難得一見嘅美食廣場啊！如果食厭咗當地菜式呢，仲可以響度揾到壽司同埋亞洲料理。最重要呢係地下有一間大超市，可以搜羅當地特產作為手信。呢個商場呢就係位於烏茲別克嘅布哈拉，個名呢就叫做 Minor Shopping Centre。